大家冇見過我，有啲朋友可能見過我啦。上一次我有嚟過。今班人咧，其實一兩個可能見過。姊妹啦，其中有兩姊妹聽過，其他人全部冇聽過。真係㗎？你聽我講過？新人未㗎？係啦，即係我兩姊妹聽過。OK， 大家都知道睇到我背景啦，知道我做乜㗎啦，係咪？知唔知啊？本身我喺香港出世，但係我84年就跟屋企人移民咗喺加拿大，所以我基本上喺加拿大長大嘅。我6年前回國發展，翻嚟香港喺國內裏邊。而咧之前咧，我喺華爾街裏邊專門做金融分析同埋金融投放嘅國際基金。咁而咧，我本身亦都係一個國際嘅講師，專門係訓練好多嘅講師出嚟做金融嘅產品同埋各方面嘅。以前曾經帶過5萬人嘅團隊喺全世界好多唔同嘅地方開發市場，所以咧而家我咧就係公司裏邊湯普森公司裏邊嘅總經理，負責全球裏邊嘅運作。所以大家好簡單介紹一下 ，OK？ 咁我英文名叫 Daniel， 中文名叫楊冠森 ，OK 嘛？所以大家日後咧可能會見到我機會比較多 ，OK？ 咁好，講到呢度嘅話，第一件事我今日過嚟係想聽乜嘢嘅？我想問大家，聽賺錢，聽賺錢，在座裏邊有冇人係互聯網嘅專家？邊個喺呢度對互聯網好熟㗎？冇啊，啱晒啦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哋唔需要做專家，亦都唔需要好熟，就可以經營到呢個生意。OK， 所以首先第一件事，你唔需要做互聯網嘅專家。我哋而家喺生活方面嘅話，所有嘅嘢同互聯網都有關係，認唔認同？你上面手機裏邊成日都會上網睇報紙、睇新聞，成日都上去會聊天，用 Facebook、用微信、用 WhatsApp 係咪都會用？係咪？全部嘢同互聯網都有關係嘅。喺我哋而家呢個時代裏邊係啱啱一個叫做轉接嘅時代。咩叫轉接時代咧？就係話由一個傳統，我哋不嬲好傳統嘅嘢，變成咗一個網上發生緊嘅事情。我哋呢個時代啱啱站喺呢一個交叉點裏邊喺度轉換緊，全世界都開始轉換。所以基本上，我哋無論今日你知唔知道呢個事業，知唔知道互聯網都好，每樣嘢都不斷喺度更新緊、變緊。你唔變嘅話，就你一成不變。但係如果你跟住變嘅話，可以變成好大嘅商機。OK 啦，大家都明白啦，知道發生緊咩事啦。全球裏邊講緊互聯網嘅營業額嘅銷售，網購去到1億3千萬美元每一年，13000億美元，非常之大嘅一個數字。全世界當中分咗3個版圖，一個就北美洲、美國、加拿大，一個就中國，我哋叫亞洲，加埋亞洲裏邊10個唔同嘅國家。然後第3個就係歐洲、南美洲同非洲3個地區。所有地區當中，以前最厲害嘅係美國，而家已經冇啦。中國早就已經超越咗佢。點解？中國人口多，個個都有一部手機，手機裏邊就可以做到好多嘢，係咪？所以變成咗而家最大嘅市場喺邊啦？中國同埋亞洲嘅市場，就係10個國家加埋中國，明白嗎？佢哋擁有咗全球裏邊最大嘅人口嘅量喺嗰度，亦都係最大嘅資源，無論任何嘅部分。所以你會知道而家發生緊咩事。所以其實我哋而家喺全世界裏邊最大嘅市場裏邊，有冇人知道而家電視播緊呢2個人係邊個？馬生，一個就叫做李嘉誠，我哋叫做李超人，冇人唔識佢哋嘅，係咪？因為佢係我哋嘅華人首富。一個係叫做咩嘢？馬雲，一個好唔靚仔嘅人，但係非常之厲害。15年前冇人認識邊個係馬雲，你同佢講馬雲係邊個，冇人知道。15年前，如果你有機會遇到馬雲嘅話，我會同你講，我而家準備要創造一個未來，令到全中國嘅人咧改變佢嘅思維，改變佢嘅思想，全部走互聯網。跟住之後，個個人都會話佢黐線神經傻嘅。跟住我會創造一個阿里巴巴公司，係全世界最厲害嘅一個電子商務嘅平台。跟住啲人話：你夢想大。好簡單，如果你今日聽相信我嘅話，15年前你只要投1萬蚊人民幣俾我嘅話，我就可以將你變成我哋公司嘅股東，然後以後我嘅發展嘅話，將你嘅1萬蚊變成好多萬出嚟。啲人話佢癲嘅。時至今日，15年後嘅今日已經證明咗一切都已經實現咗啦。佢喺紐約上市，成為全球裏邊一個 IPO 集資最大嘅公司，令到所有外國人都覺得勁。而家全世界冇人識佢，馬雲。如果當其時15年前你投資1萬蚊人民幣俾佢嘅話，而家你嘅錢已經變成1.5億，1.5個億。呢個就係互聯網嘅爆發，互聯網嘅厲害。因為你投資落去之後，你就有嘅原始股，
1萬變咗1.5個億。咁如果你翻返轉頭嘅話，你願唔願意投啊？梗係投啦！我瞓身買屋都走入去啦，係咪啊？但係早知就冇乞衣啦，係咪啊？如果過早知嘅話，佢就唔會變成咗最大股東係邊個啊？日本人啦。你知唔知佢最大股東係日本人啊？因為冇人睇得起佢，冇人覺得佢呢個項目係掂嘅，唯獨是佢揾到日本人去做投資。日本人投資咗2000萬美金俾佢，佢就將呢個生意變成咗一個無窮無盡嘅資產出嚟，係咪啊？佢佔咗整個阿里巴巴嘅股份只係7.8%。孫正義呢個日本人佔有20幾個%嘅資產，佢先係贏家，係咪啊？厲唔厲害？所以眼光好緊要。究竟你今日有冇見到一個有前景嘅生意？有冇呢種嘅眼光，可以令到吸引到你願意投入入去，睇到未來嘅發展同埋動向同埋賺嘅錢幾多？呢、個先係最厲害嘅地方。所以今日我哋嚟係睇機會嘅，我哋今日唔係嚟特別要學習啲乜嘢 ，OK 嘛？所以俾大家知道一下先。馬雲係其中一個最厲害嘅，除咗佢之外，喺全中國裏邊有2個姓馬嘅都好厲害。一個就係馬雲啦，大家都知啦，15年做咗260億嘅資產出嚟自己。李嘉誠用咗一生人40年時間做咗330億，成為我哋華人首富，用咗一生人嘅時間。馬雲只係15年就已經260億啦，當然速度比較快，賺嘅錢比較多。另外仲有一個好犀利嘅騰訊集團嘅老闆馬化騰，亦係姓馬嘅，12年做咗347億，你所有嘅 QQ 啊、微信啊，全部都係佢。OK 嘛？而家跟住 Facebook 嘅創辦人5年當中做咗200億，大學畢業就已經做到呢樣嘢，大學未畢業就已經做到呢樣嘢，你唔理解啊？呢啲係話俾你聽啊！互聯網嘅爆發力，你唔知道佢有幾恐怖。喺互聯網嘅平台當中，最厲害係乜嘢咧？你嘅競爭對手永遠唔知幾時會出現，佢係悄悄地、默默地、好低調地耕耘完之後，突然之間就冇出嚟嘅。喺傳統生意裏邊唔一樣。今日你開超市嘅，我睇住你嘅超市由1間變10間，變100間，變成成個中國省份都有，變成成個市都有。我睇住你一路變大，我有足夠嘅應價嘅方式嚟到對付你，同你做競爭。互聯網裏邊唔一樣，互聯網裏邊係突然之間唔知有間公司砰一聲冒出嚟，跟住砰就開咗好大嘅市場，跟住我都未知點樣去應付，就已經出咗嚟。呢個就係互聯網嘅威力，因為佢速度係快好多倍。而家係資訊年代啦，已經唔係走傳統生意嘅。所有傳統生意嘅零售業都會慢慢倒閉。你發現而家好多公司執笠，好多公司裁員，好多公司做唔到，全部走緊互聯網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好正常啊！越大公司裁員越多，最近渣打都執咗好多嘅部門，將人裁晒啦，係咪？越賺錢多越裁得多咯，因為一個可以等於好多個啊嘛。OK 嘛？明唔明白？所以俾大家知道啲資訊喺未來當中嘅話，喺中國嘅統計啊，有幾百萬嘅保險從業員將會失業。點解啊？因為騰訊集團同埋阿里巴巴將會將平安保險、中國人壽全部搬上網上面賣，已經唔需要保險從業員啦。喺上面度碌卡、銀聯支付，馬上去埋指定地方驗身，你就已經買到保單啦。仲需要你哋嗎？唔需要㗎啦。理賠嘅話，公司請人專人去做服務。你見到嗎？好多行業不斷改變緊。而家做啲咩行業最犀利啦？互聯網、物流呢兩樣嘢你做得到嘅話，可以賺好多錢。OK 嘛？仲有一樣嘢，你仔女如果係好叻嘅程式員，寫手機程式、寫電腦程式嘅話，喺大陸爭住要請唔到人。OK 嘛？所以你知道而家行業不斷改變，喺有啲嘅行業萎縮嘅過程當中，另外一啲嘅行業就係起飛。我哋其中一個非常之好運嘅一個行業，點解？因為今年中國政府開完會之後，人大講俾我哋聽乜嘢啊？全力支持跨境電子商務嘅生意。中國國家支持嘅項目咁啱，我哋食政府水。我哋唔係因為佢宣佈咗之後而做呢樣嘢嗰對唔住，我哋係年幾2年前已經策劃緊整個過程，已經有技術團隊寫緊軟件，已經打造緊我哋嘅平台而做出嚟。係咁啱得咁巧，我哋嘅運氣好，受到國家支持。點解我支持啊？過去所有嘅記錄話俾我哋聽，喺中國嘅政府統計，所有嘅出口嘅當中。跨境電子商務係慢慢增加咗中國嘅出口量，幫助中國嘅產業國際化，令到佢哋賣嘅貨出去嘅話越賣越多。根據最新嘅報告，如果有新聞或者報紙睇到嘅話，喺2016年中國政府嘅統計，跨境電子商務佔有整個中國出口量嘅30%。
裏邊嘅資產總共加埋晒6.5萬億嘅人民幣。大家知唔知道啲數據？喺中國裏邊做生意要賺到最多嘅錢，你一定要識得政治經濟。咩叫政治經濟？你要了解到政府有咩決策，只要你跟住個決策走嘅話，你絕對有着數。包括我哋嘅行業有好多嘅免稅條款，好多入口嘅出口嘅貨可以抵稅，好多唔同嘅政策都俾到我哋。咁啱我哋食正條水咯，就講俾你聽，係嘛？你可以話我哋運氣好，亦都可以話老闆個長遠計劃做得好好，因為咁啱得咁巧就食正啦。OK 嘛？所以啲嘢你都要知道，如果唔係嘅話，冇辦法喺中國裏邊可以做到咁大，同埋賺錢賺得咁快。2015年9月9號，中國國家工商局同埋消費者委員會做咗調查，將全中國所有最出名嘅網站，咩天貓啊、京東啊、蘇寧啊，全部買產品翻嚟，睇下究竟裏面有幾多係真貨，幾多係假貨。整個統計話俾你聽，每100件貨當中有36.5% 嘅貨係假嘅，即係話你買嘅貨當中只有60%嘅嘢係真，有40%係假嘅。OK 嘛？好正常喎，係咪？所以呢個問題係永遠都會發生，係唔會改變嘅。點解？因為佢哋嘅平台同我哋嘅平台唔一樣。京東、蘇寧、天貓點樣能夠賣產品嘅？我入邊度租一個位置，然後俾一個固定嘅訂金，叫做保證金，然後我就可以自己將產品擠上去賣啦。我擠乜嘢嘅話，根本上係冇辦法之後去監控。我擠假嘅話，佢都冇我負。到有人投訴咗出嚟，先慢慢再去處理。呢個就係所有而家我見到網站嘅弊病。我哋本身嘅採購部係專門針對廠家採購。所有產品經過採購部嚴格要求完之後，再試3個月嘅時間。當佢嘅服務產品全部都 OK 嘅話，我哋先會考慮同佢長期去合作，知道嗎？所以我哋嘅產品全部都係正版產品，唔係假貨。我哋唔拼價錢，拼價錢冇乜意思嘅。而家全部所有網站都係拼白熱化，拼咩？價錢咯。京東啊、蘇寧啊、天貓啊、淘寶啊，鬥價錢咯，鬥到完全冇利潤空間咯，甚至乎要蝕錢，再要俾錢出嚟咯。有意思嘛？我覺得冇乜太大意思。我哋做緊嘅嘢，佢哋全部冇人做緊。呢個係一個好特別嘅地方，因為我哋係全球裏面唯一間公司做緊國際嘅跨境電子商務，加埋網上加盟。